好食。第一名果然是我的第一名。呢個我個 friend 嘅 D 面究竟喺邊度呢？佢帶咗我去麥覺達 Cheras 嘅呢間鄭皇庭酒家。嗱，我去到嘅時候，究竟係啲乜嘢餸可以攞第一名呢？唔係呢煲湯，呢煲湯純粹我自己想飲嘅啫。淮山燉湯裏邊好足料，好夠火候，飲完成個人精神晒。食埋啲雞腳，跟住就可以上第二道菜啦。燒肉炒雙苗，咩嘢叫雙苗啊？豆角苗同埋芥蘭苗。呢個火爆燒肉嘅份量實在係太驚人啦，所以你唔叫係唔得嘅。不過都仲未係 D 面喎，因為繼續落嚟，我 friend 嘅 D 面終於出場啦。正咕嚕肉，同一般嘅咕嚕肉唔一樣，因為呢個咕嚕肉食起上嚟嘅時候，你食唔到個粉嘅味道啊，啲肉外脆內嫩，呢個好重要啦。啲酸甜醬味道適足，唔會攻鼻，亦都唔會得個死甜。跟住有啲人係可能睇唔起咕嚕肉嘅。真係好食嘅咕嚕肉 KL 好難揾噶，你冇聽過咩？最簡單嘅菜式就係最難整嘅，所以我都認同佢應該攞 D 面嘅。橫掂都嚟咗咯，試埋呢度啊，叫做生魚兩味，底層係清蒸生魚，上邊嗰層係薑葱炒生魚。中意食魚嘅朋友，呢度生魚鮮嫩多汁，啲生魚一嚿接一嚿咁食係好扯飯，唔係應該咁講，每一道其實都係好扯飯。價錢方面酒樓嚟嘅又算抵食噶啦，亦都歡迎你話俾我聽你心目中 D 面嘅咕嚕肉喺邊度嚟。